Prime 同牛扒嘅分別就係我哋係整條去 roast 佢咯，牛扒嗰啲咧就係一塊塊做煎啊燒啊咁樣咯。好多人唔明白，其實個 cost 最高就係個時間咯。由朝頭早9點零鐘焗到下晝6點鐘出爐嘅時候，大約都係 medium rare to medium 咯。當其時開咗呢間餐廳之後，係得20個位，就變咗即係得個做咯，係咯。係我阿 Nick，係 Westwood 個 owner 同埋 finder。本身我住喺 Los Angeles 嘅，咁跟住然之後就後尾翻嚟香港參加個妹嘅婚禮，咁跟住然之後行下見到呢個鋪 available，咁啊問一問，第二日就要翻美國噶啦。第二日佢又接受咗我哋個 offer 啦，咁所以咪留低咯。不嬲都想自己嘅餐廳嘅，咁但係就未諗到做啲咩咯。因為以前讀書嗰時候啊，成日都即係 part time 都做翻餐廳啊、餐館啊咁樣噶嘛。咁啊，但係後尾既然都租咗落嚟，咁咪試下做自己中意食嘅嘢。Prime 同牛扒嘅分別就係我哋係成條整條去 roast 佢咯。咁啊，牛扒嗰啲咧就係一塊塊做煎啊燒啊咁樣咯。我不嬲都好中意食 roast beef 嘅，同埋 prime rib 嘅，咁所以咪就開始做呢樣嘢咯。即係我哋15年嚟都係堅持住用翻美國牛肉咯。即係我比較特別中意翻美國牛肉嗰種味道咯，有種奶香 creamy 得嚟又香啲咯。煎嗰啲就香口咯，但係又熱氣啲咯。我 prime rib 就冇咁熱氣嘅。好，跟住有啲改牌啦。美國肉眼啦 ，USDA 嘅，一條幾多公斤啊？大約7至9 kg 度咯。哦，依住每一條肉唔同嘅地方去咗一啲唔用嘅地方啦，咁留翻少少肥喺呢度，就我哋保護住牛肉嘅。咁跟住呢啲咧，我哋就會留翻嚟我哋做我哋嘅，譬如話 meat loaf 啊，有陣時我哋有出 burger 啊 ，meat sauce 啊，即係我哋唔係特登攞啲咁個 grade 咁高嘅肉嚟到做嗰啲 meat sauce 啊或者 meat loaf， 但係我哋本身已經有啦嘛，咁所以用翻就會比較好啲咯。如果計翻個 cost 嚟講，根本就係唔成正比例嘅。咁所以點解有陣時話啲人話點解得每日得6-7份都冇咗嘅？跟住有陣時啲客人就好嬲咯。咁但係就冇辦法，咁每日係得咁多，我哋又唔會溝其他嘢落去嘅。咁然之後，如果一塊塊人哋 order 嘅時候，就切俾佢食咯。有冇成嚿 roast 咗之後？有冇話邊忽好食啲嘅？嗱，基本上咧，呢個就近 chunk 嗰邊嘅。咁呢度開始咧都係比較腍同埋 juicy 腍啲嘅，靚啲嘅。係。都冇話靚啲嘅，成條都靚啲，但係呢度腍啲咯。咁一路去到呢度，呢度開始就近西冷位咧，就可能會瘦啲咯。啊，而家變得睇到係喎，係嘛？就係咁咯。呢邊就肥啲。唔綁佢會點嘅？唔綁，即係會散咯。煮完之後，可能嚿肉會腍字字咁劈埋一，個樣唔好睇咯。變咗形咁樣。係啊，我哋係因為我哋係 low temperature 去焗佢啦，咁樣係啊，就變咗通常由朝頭早9點零鐘焗到下晝6點鐘出爐嘅時候，大約都係 medium rare to medium 咯。我哋10幾年都係15年嚟都係咁樣做法，所以好多人唔明白，其實個 cost 最高就係個時間咯，即係風雨不改咁樣去焗啲牛肉。咁然之後我哋就係咪要唱歌啊？係啊，點唱？頭先你叫下邊個唱㗎嘛？你唱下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咁同啲人講話，我哋啲牛唱過歌嘅。哦，即係話講笑，即係有時之前話嗰啲唔知有啲菜啊，定嗰啲雞蛋啊，唱過歌咁啊嘛。唔知係咪神戶嗰啲牛啊？唱歌同埋按摩啊？係啊，嗱，我而家俾按摩緊。係啦。其實我就追求佢最原始嘅個風格咯。通常醃佢大約係2至30度咯。嗯哼。我通常話俾你聽係頭定係尾嚟嘅呢個。
係啊，咁啊，到時中環就會決定點樣焗法㗎啦。到時，但係當其時乜都唔識嘅，唔知道開間餐廳應該要幾大嘅地方先至同翻個 business 剩翻個 ratio 個比例。所以當其時開咗呢間餐廳之後，係得20個位，就變咗即係得個做好辛苦去做咯，係咯。因為初得呢度咧，就變咗你點樣做法都好，好攰咯，同埋好唔夠位咯。係啊，洗碗就呢度，煮嘢食就呢度咁樣，做下16年嘅時候就嗰個業主好好啦，就問我哋要唔要上面同一個業主嘅，咁我哋好要唔要埋上面？係啊，咁跟住我哋就咁樣整咗個 lift 咯。咁啊就後尾16年搬咗上嚟呢度就大少少啦。嗱，我又特登留翻一嚿，今晚係嘛？呢個就係你個嗱，呢招牌 prime rib 啦。係啦，我第一次食完之後就已經問你啦，你 IG 嗰度冇覆我㗎嘛？吓？係啊，係咩？我唔識得覆嘅，其實係咪啊？我唔係唔覆，我係唔識得啊！我唔知道有邊個地方可以撳，我成日好多奇奇怪怪嗰啲咧，我又唔知，我又唔夠膽覆你嚟㗎。中意食下，真係建議嚟試下拎啲 prime rib，真係正，真係正，超正。OK，其實 N cut 都有香味嘅，係啊，咁我哋要埋個 N 去啦。嗱，今日次厚啲啦，試下。嗱，哇，咁係咯，嗱佢有汁嘅，唔知認唔認到個咩？呢塊咁樣算係呢塊就 Westwood cut 㗎啦。係啊，後尾我哋發覺原來好多人都需求喺屋企想做呢個燒牛肉，呢個 prime rib，即係落翻屋企成家人啊或者朋友一齊食嘅。咁但係呢個牛肉需要時間好長，差唔多我哋一嚿牛肉由朝頭早焗到夜晚黑嘅。咁所以我哋後尾就開咗個 catering kitchen，就專我哋就煮呢啲嘢啊，剩啊，然後送俾嗰啲家庭咯，或者公司啊，或者 party 咁樣咯。就係呢度我而家呢個 kitchen 咯。咁14年開咗之後，咁我哋通常都會即係都好多啲客人都中意訂一嚿 prime rib 啊，一個燒牛肉翻屋企啊，喺屋企人面前切啊，咁好有型咁樣。咁啲人中意，啲人中意食厚啊，啲人中意食薄啊，我哋自己中意點切就點切咯。呢個就係個牛肋骨啊 ，short rib 啊，beef short rib 啊。咁咧同個 porridge 處理方法咧大致上一樣嘅，但係醃嘅料唔同嘅啫，純粹係。始終我哋低溫焗咧。就一定要做少少，因為佢縮得好誇張咁。點解食嘅時候佢塊膜縮得勁嗰啲肉啊嘛，咁咪扯住啲肉咯，咁咪焗出嚟個樣唔夠靚咯。好啦，改肥咧唔係嚿嚿都要改嘅，佢冇乜肥咧就要留翻俾佢噶啦。呢啲就好正常嘅，啊，呢度亦都要輕輕戒一刀，係啦。但係焗嗰時咧，又係個作用又唔好攣埋一嚿，縮得好誇張啊。咯，好啦，呢個咧。脂肪有少少嘅，可能片少少啦，係脂肪焗出嚟咧，入爐咧，亦都會有少少香味啦。有油份去焗咧，嗰牛肉焗出嚟都特別靚啲嘅。保存翻，你都會要少少嘅。跟住唱首歌俾佢聽啦。要360度無死角嘅，其實要。蘋果木啦，浸濕咗之後咧，我哋擺落個煙燻兜度。嗱呢一樣嘅。入去係啦，夜晚入就第2日。出爐咯，short rib 係啦，咁我哋就咁樣咯，點解？哇，好大條，咁啊我哋嗱出嚟咁樣咯，呢個就係beef short rib，咁呢個就係smoke 咗 overnight 嘅24小時嘅，咁然之後我哋再喺呢邊中環嗰度出嘅時候再當佢燒香外邊去咯，呢個就係嗰條筋啦。但係咧，而家呢條筋咧就食得㗎啦。你唔信我，俾一嚿你係脆嘅。係啊。誒，唔好住。得啦，擘大口得啦。係咪脆㗎？個煙燻味好香。係啊，呢個就可以攞嚟送酒都得㗎。咁樣你話兩個人食，其實都夠㗎啦，都好漏下嘅其實，因為佢脂肪多啊嘛。太長呢個，咁
咁即係有啲 rosemary 嘅香味咁樣咯。咁呢個就係 barbecue sauce 咯。我呢個就唔即係用嗰個我哋自己調個 barbecue sauce 咗我哋。咁我哋個汁就係用翻牛骨啊，或者用翻嗰啲prime rib 個 beef 個 dripping 整個汁出嚟撈落去嘅咯，比較稀啲嘅，就唔係 gravy，唔係結塔塔嗰只咁樣嘅咯。咁所以有啲客人就覺得，佢想揾啲要 gravy，我就冇辦法啦。咁唯有因為始終都係客人啊嘛，咁我哋都可以煮翻結啲俾佢嘅。乾豬其實係稀嘅，即係佢所以食完塊扒都唔覺得好漏咯。咁如果你話襯埋杯紅酒啊，成咁樣，就基本上就更加好啦。就烤香咗啲牛骨，咁跟住大約係多烤成個零兩個鐘頭咯，加啲牛筋咁樣，等佢有嗰個膠質。加埋少少蔬菜，呢煲嘢就通常煲我哋一夜咯。咁啊，跟住好多人都唔知我哋俾劈白色嘢係咩嚟嘅，咁嗰劈係就係辣根啦，即係其實就好似日本餐嘅 wasabi 一樣，都係辣嘅，攻鼻嘅。有啲人中意 100% 生嘅，全生嘅。咁我哋亦都有啲有時溝埋啲 sour cream 啊，食咁樣比較 creamy 啲嘅，就冇咁辣嘅。搽埋落去食嘅話咧，簡直係非常好食。啊！而家講起我都流口水。食樓上啦，都仲有一層嘅。就需要經過呢個德和大廈啦，上去1樓嘅。咁 sandwich 我想講下就係我哋都係用，全部都係用新鮮嘅，即係都用肉一塊塊嘅肉。個 sandwich 個價錢會比較貴啲，但係就其實就嗰個 cost 喺翻度咯。我哋 Westwood 喺深圳都有餐廳嘅，咁啊唔同咯。深圳做到嘅嘢同香港做到嘅嘢，我哋兩間餐廳雖然個 menu 70幾樣，但係香港有嘅嘢就深圳冇嘅，深圳有嘅嘢咧有啲係就香港冇嘅，可能啲空運海鮮啊或者咩成咁，可能就香港店會有，深圳店會冇咯。但係深圳有個好處就係啲人可能覺得坐得舒服啲啊，環境會比較即係大啲啊。深圳講係用荔枝柴嘅咯，啲牛扒啊同埋啲 prime rib 都係用荔枝柴去 finish 嘅咯，咁所以更加就可能有另一種味道咯嚇。因為當其時有個朋友叫我哋上去睇下，咁樣後尾睇到又幾好喎，好似幾大咁喎啲地方，咁啊租金又唔係太貴喎，嗰時咁樣就所以去咗深圳去開咯。咁我哋開咗喺深圳開咗都8年啦，都已經係咯。雖然係嗰個租金可能比香港平，其實人工就差唔多嘅。其實我覺得就雖然你話每個人單個嚟計可能會平啲，但係香港一個人可以做2個人，嗰度要3個人做1個人嘅嘢，咁計翻條數都差唔多一樣嘅，都係。冇咁難請人咯，喺國內，香港好似比較難請人啲咯。食材一樣嘅，國內都全部都係美國都係入口嘅，有可牛肉，但係就再貴啲咯。咁所以基本上我哋深圳嗰間餐廳啲價錢同香港都差唔多嘅啫。同一個牌子同一個 cut 貴差唔多3成咯，即係交到我去俾我哋嘅時候貴成2成幾3成咯。
香港係咯，香港而家就係其實以前我哋星期五六係最旺，四五六係最旺，而家變咗星期五、星期六日都比較靜啲咯，係咯。你有啲咩想講下、吹下咁樣？冇啦，咁啊希望大家努力啦，有時真係唔易做咯，係咯。即係有時要諗下人，又諗下自己，諗下自己要諗下人咯，唔好淨係諗自己咯。好啦，咁今次啊多謝阿 Nick 啦，俾我過嚟佢呢個餐廳嗰度拍攝啦。咁大家如果中意食牛扒啦，不妨咧就去揾阿 Nick 嗰度啦，試下啦。咁地址就喺呢個蘭桂坊邊度啊？和安里2號，係即係咧條斜路一上嚟，第一個街口轉右。好啦，咁中意呢個 video 嘅話啦，就點個 like，食 prime rib 啦，就揾阿 Nick，下個 video 見，拜拜。拜拜。